洋公園啊嚇，睇海獅啊，睇海獅。哇！有海獅睇嚟啊！今日無字天公無我天啊 ，YouTube 啊 ，Facebook 就龍天寶啊，有海獅啦，有晒過嚟啊！觀摩下先好。喂，今日小弟啊玩海獅啊，睇下時間先嚟。嗱，時間啊，2025年啊，10月3號啊，星期六啊，17點54分啊，海洋公園星期六啊，農曆8月20日啊，咁啊現場咁啊今日玩影海獅啊，佢嗰咩呢個咩叫做海洋公園嘅海獅館你睇海獅頭先我喺度行過嚟幾有現場都玩過，可以過嚟喂，海獅喂，出，快啲過嚟好啊，冇海獅你過嚟一下後啲嘢唔好俾人鬧，冇海獅我叫過嚟，一出嚟海獅話幾人嚟㗎？過嚟幾多嚟喂？幾人多齊海獅玩即係唔俾餵嘢食你犀利見唔見頭先冇你出嚟海獅玩，你需要講海獅玩，你睇你犀利有晒過嚟反晒過嚟反肚哥斯拉嚟喂所謂哥斯拉即係怪獸之王海王唔係亞特蘭蒂斯攞叉住唔好真係着住嚟，好多謝一出嚟係嘛？幾近嚟幾近，中間嚟如果又開轉頭嚟，3條喂，亞特蘭蒂斯海王，你話嗰有條嚟召喚啲海獅玩海王，有晒過嚟喺過嚟喺邊有兩條過嚟係嘛？海獅過嚟冇過嚟再叫佢聲個頭出嚟幾大隻個頭喺前面睇前面係嘛？而家警察嚟，正嚟翻轉頭嚟，又翻轉頭即係召喚緊㗎啦，有一條嚟喂，幾鬼多嘅喂，浮喺度成扎㗎咋，浮咗反就唔走啫嘛，嗰邊全部嚟晒啦喂，幾大條惡高頭哥斯拉怪獸之王咁咪怪獸喂嚟全部起晒頭出怪獸之王
哦，情緣畫咪怪獸畫嚟啊！史前生物啊，恐龍啊，咦，白行幾侏羅紀怪獸啊！哦係咪犀利？睇下得啦，馬走嚟，幾多？嗱，全部嚟晒啦，咪假嘅嚇，幾好玩㗎嘛？咪假㗎，係嘛？假嘅咩？幾多犀利㗎？阿叔扮怪獸追啊！怪獸之王嘅亞特蘭蒂斯嘅啫知識夠未啊？幾多犀利直播啊，一條友你識唔識玩呢啲嘢？你玩過你哋玩嗰啲海王嗰啲咧，海王捉品就得，海王捉品啊，捉咗粒嗰啲外國嗰啲海王嗰啲唔係呢啲嘢嗰啲拍戲冇海王宙斯係咩波塞冬嗰啲啊點嘅哇！史前生物黃夢天嘅史前生物咁係嘛？怪獸嚟，怪獸之王恐龍走晒啦，唔照走晒啦，sorry再照你即係嚟埋啦，即嚟㗎，即係嚟啦，全部嚟㗎，前面多幾個人，大聲已經俾人鬧啦，大家真係，喂，伸個頭出嚟，有一萬條，頭都伸埋出嚟啦，馴獸師啊，意思係扮馴獸師，怪獸畫嚟，史前生物所以古代生物怪獸，有陣時喂，直嚟喂喺我前面，上古時代又有個翻轉頭玩夠啦，下次唔好玩玩夠玩一集有一次機呢度，即係侏羅紀世界八行幾冇晒嘅，一行開唔見嘅，再嗌嚟噶啦，冇晒嘅啦，即出嚟啦，即係伸個頭出嚟嘅真係，有邊嗰隻係咁樣係嗰隻，個頭伸出嚟嘅幾多大個頭，唔醜咗我 sorry 喂，唔好意思喂，一時忘記 sorry 啦，唔好介意啦 ，sorry 啦，thank you，唔好意思，多謝你提點thank you，喂，佢又學我個喇叭嚟，轉翻轉啲機唔俾人鬧喂，轉翻低啲，怪獸新世紀怪物小王子係嘛？喂，伸個頭出嚟，幾下勁前面一隻伸個頭出嚟我玩見怪獸老祖宗咁咪怪獸喂，唔係伸晒出嚟玩嗰啲伸頭夾頭怪獸老祖宗怪獸8號咪睇個馬啦俾日野卡比卡夫樓
嗱佢竟然學海獅聲啊！喂個喇叭都一樣㗎。嗱咧喂，扮 friend 喺度。見到你老豆啊！我未老豆。喂，唔想走啊喂！見到你老豆同你玩咁啫。即係陸上獅子頭，喂走啦獅子山喂走啦，獅子玩喂獅子仔海獅下邊玩走人我隻獅子山下住嘅即係咩羅文嗰個獅山香港人獅子山獅子仔下次玩下次再探你拜拜係嘛幾多次機會係嘛走晒幾好笑係嘛好大㗎嘛呢度睇翻前面好大嘅係嘛即係佢唔喺嗰度啦呢度佢我嗌到佢過晒呢度我行到呢邊喺嗰邊玩嘛即係嗰度唔過嚟我呢邊玩食唔得走係嘛獅子王喂阿叔扮獅子獅子山獅子佬我人面獸心獅子王獅子頭咁下次玩喂再見喂玩完啦喂嗰個好大隻喎喂嗰隻好大隻喂海象喂喂海象出埋嚟喂游埋出嚟個海象喂喺嗰邊喂身上呢啲係咪come on 喂佢望住嚟望過嚟啦海象嚟喂過嚟我落水啊切過嚟去邊度喂去邊度唔使過嚟喂走啦唔好玩啦嚇親人玩怪獸走啦唔好玩啦以後黐線佬以後阿叔精神病佬冇玩人多黐線佬我白痴冇玩啦扮得似一陣嘅我野獸啦野生捕獲人類唔係人類你真野獸俾我野獸野山人參佬花旗參佬咪千年人參佬人參王冷叫多人出嚟叫幾多個人即係過嚟幾大一個嚟幾大下低嘅幾大隻肥美圍自己 friend 叫佢過嚟我係我第一次你話嗱召喚魔法召喚你有冇玩過魔法魔法廚師煮飯煲湯即係如果你去北極冇嘢食咧搵我嗌幾聲啲海獅俾任你湯煲湯嗰度海狗海獅企我一齊生蛋俾你食喂話上面都有幾多大聲嗰位喇叭嘅管理員先生即係整翻啲音樂和應下幾間幾位怪獸之王哥斯拉出現嚟我煩啫嘛只係呢度玩得喺第度俾人鬧黐線佬因為怪獸先煩咁咪第度話精神病唔好亂嗌網上啲朋友你當係黐線啦唔好亂嗌啲玩嘅啫佬唔好真係嗌見到動物嘅玩嘅咁真係嗌死緊阿媽捉你去睇醫生佬拜喂玩夠喂唔好搞錯地方喂即係
啊，冇玩啲咩嘢太過分啊！即係玩到太離譜俾人，玩黐線啊！玩大細嘅，有啲人唔想知減你埋啲買啊！我玩夠啦，喂，咁啊再見咪啊，拜拜啊！咁啊無字天宮黃飛天啊，玩完啦呢隻啊，玩到咁就啦，幾多刺激喂！啊轉個身先啦，喂啊現場啊幾多刺激喂！係嘛召喚術係嘛？你都要召喚啊，新心靈啊！你話玩新心靈，呢個新心靈，喂，新心靈都係咁樣玩嘅啦。但係你話通靈嗰啲唔知咩通靈啊？通靈嗰啲唔知啊，通靈啊，通你琴行嗰啲彈音樂嗰啲唔知啊，係嘛？喂，轉翻嚟，係嘛？為咗真事啊，一條友嘅啊，冇假樓係嘛？打手機咁啊樓啊，玩呢個喂，睇翻個 YouTube 先嚟，點咪話假嘢咩啊 YouTube 啊？冇假嘢咩樓？哇，冇假到，係嘛？你話假大鑊，即係唔有假到啊！大肥啊，大肥瀨嘢啦，點啊？啊，直播嘅呢個啊，直播啊！啊，你冇睇到 AI 話啲嘢假嘅，好啦，我玩佢嘅啊，有冇搞咁多嘢啊？直播啊，咁翻直播啊！啊，現在有法師點知啊？AI 㗎啊，唔係 AI 樓，現場嘅樓啊，冇假嘢嘛啊，叫召喚術，你唔識㗎啊，你唔好跟我學，唔搞得你嘅啊，啲嘢好有值錢嘅啲啊，我唔係呃人嘛，教你真係呃人大劑，我啲嘢好有值錢嘅，教你真係呃女街坊啊，我唔呃人，你咪攞嚟呃人大劑，我啲嘢咁買值錢，你真係招搖撞騙點搞啊，所以唔好教人啊。好啦，故事講完啦，無字天宮咧咁啊。飛波龍天寶玩到咁滯啊！無字天宮黃鳳天咧即係要玩就今日玩呢度咁啊！今日故事玩到嚟，再見嚟拜拜啦，拜拜，多謝大家。